Hello 各位，大家好啊！我呢次教你哋整煎薄餐。呢個煎薄餐大家都食過噶啦。煎薄餐做法簡單又容易，睇下啲材料呢。材料係有一飯碗中筋麵粉，1/3飯碗糯米粉。呢啲係蝦米，將乾嘅蝦米浸水，浸佢15分鐘，浸腍佢。然之後呢，就將啲蝦米切成一粒粒，切到咁細粒就得噶啦。呢啲係火腿，將火腿切到細細粒，越細粒就越好。呢隻係雞蛋，呢啲係韭菜，韭菜只係要佢綠色嘅部分，將啲韭菜切成一粒粒。呢個係鹽、胡椒粉，最後係芥花籽油，可以用其他油都得。材料講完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即刻開始教你哋整呢個煎薄餐啦。而家呢，就處理啲材料，準備一個兜。首先打一隻雞蛋，打落去個兜度，將隻雞蛋發爛佢。發到隻雞蛋變咗蛋漿，發好啦，跟住就倒一飯碗中筋麵粉落去，跟住就倒1/3飯碗糯米粉，用筷子攪勻佢。然之後呢，逐啲倒啲清水落去，攪勻佢，再加啲清水落去，攪到佢變咗粉漿就得㗎喇。一定要將啲粉漿搞到佢勻勻勻勻，如果唔係就會有一粒粒嘅粉噶啦，咁樣煎起嚟就會冇咁好食噶啦。粉漿就搞好啦，要搞到啲粉漿咁樣嘅狀態就得噶啦。跟住呢，就倒啲材料落去，倒蝦米粒、火腿粒、韭菜粒，加1/3茶匙鹽，倒大約半茶匙胡椒粉，最後加大約1茶匙芥花籽油落去。用筷子攪勻佢，好啦，攪勻咗啦，而家呢，就可以攞啲粉漿去煎得㗎啦。而家呢，就開始煎薄餐，準備一個平底鑊，開火，開個中火，燒熱個鑊，倒油落鑊。攞起個鑊，搖一搖啲油，搖勻勻啲油，油就燒熱咗啦。而家呢，就可以倒啲粉漿落去煎佢。啲粉漿煎之前
我哋就要用個湯殼攪一攪佢。好啦，而家就倒啲粉漿落去煎。攞起個鑊，將啲粉漿搖到佢勻勻勻勻，用中火慢慢煎佢。一定要攞起個鑊，喐個鑊，咁樣呢就可以好勻勻煎到個薄餐噶啦。煎佢2-3分鐘就得噶啦。煎到個薄餐轉咗透明，就可以反轉佢，煎佢另外一面。好啦，個薄餐變咗透明啦，而家呢就可以反轉佢，煎佢另外一面。煎埋佢另外一面，煎到佢金黃色就得噶啦。繼續用中火慢慢煎佢，慢慢咁樣燙個鑊。煎薄餐係要俾啲耐性，因為煎薄餐係要煎一段嘅時間。想食好嘢就要咁樣俾啲耐性，慢慢煎個薄餐，再煎多一陣就得噶啦。煎到佢喐起嚟，聽到啲沙沙聲，即係表示已經係煎到變咗金黃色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就聽到啲沙沙嘅聲啦。好啦，而家就用個鑊鏟鏟起佢，睇一睇。好啦，個底就變咗金黃色啦。得啦，煎好啦，而家就可以鏟佢上嚟，上碟食得噶啦。簡單易做嘅煎薄餐就煎好啦。你睇下個薄餐煎得幾靚，煎到金黃色，煎到表面脆卜卜，食落口呢一定係外面脆，裏面就好鬆軟，簡直係好似食芝士披薩咁煙韌，正啊！我而家要攞把刀切開佢一塊塊，慢慢一塊塊嚟食 ，enjoy 下。想食呢個咁靚嘅披薩啊？唔係，係薄餐，就即刻學我整嚟食啦。節目時間夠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睇，中意我條片俾個 like 我啊！想睇我更多煮食影片，就即刻訂閱我個頻道啦。下一集再為你哋介紹好嘢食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